到元朗嘅朗屏站 E 出口，跟住呢，之後呢，我哋就沿住呢條樓梯一直落去，落咗去之後就轉左手邊，跟住呢，我哋要行去搭呢個小巴，轉小巴我哋就可以去到呢個豐盛圍嘅魚塘嗰邊噶啦。咁行去小巴站呢，大概我哋行10分鐘左右呢就會到噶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會過對面馬路。咁過咗馬路之後，我哋就沿住呢條直路一直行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轉左。咁轉咗之後呢，都係沿住呢條路就一直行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再過一條馬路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個小巴站啦。咁呢，我哋今次呢，就係搭呢架74號嘅小巴啦，係74號。咁個小巴呢，就會去到呢個豐盛圍魚塘嘅。咁我哋就喺呢個豐盛圍魚塘嗰度落車。咁到時你可以唔識嘅話，你就上車同司機講聲啦。跟住呢，就喺呢個位置落車呢，就沿住呢條路，咁你見到左右隔離都係啲村屋啊嗰啲咁樣啦。咁沿住呢條一直去行入去呢，就可以到達魚塘噶啦。咁行入去魚塘呢，好快嘅啫，大概個時間其實你用5分鐘左右就已經到魚塘附近嗰啲位置噶啦。咁總之一直行，見到路就行入去，就好快到。要唔要遮？我帶遮。我話如果你間屋係咁對住呢啲咁樣幾靚。一開始進入魚塘嘅位置呢，就係可以見到呢啲風景啦。咁入邊就會更加靚嘅。不過呢度沿途嘅路呢，就比較上真係凹凹凸凸，好唔平嘅。咁所以如果有老人家一齊行嘅話呢，都要小心啲啦。呢個位置啊，就係好多花海嗰個位置嚟嘅。但係而家呢，你見到呢，得返好少咗，得返幾朵啫。呢條路呢，咁有好多人行入去呢條路嗰度影相㗎，有好多攝影嘅發燒友就特登行嚟呢度影相。不過呢，行入嚟小心啲啦，因為條路呢，側邊其實係魚塘嚟嘅，你踩咗落去，唔小心踩落去就會跌咗落去魚塘㗎啦。嚟呢個豐盛園魚塘嗰度呢，其實啲人呢，好多都係諗住睇呢個鳳眼南嘅，但係如果睇鳳眼南嘅季節呢，係應該係5月份或者10月份。我今日嚟呢都係10月份啦，咁我係10月中左右嘅時間嚟啦，但係就已經啲鳳眼南都已經差唔多唔見晒啦，得返真係得幾朵好少啦。同埋好似話鳳眼南呢，佢係要太陽好猛烈太陽嘅時間呢，佢先至會開花嘅。咁如果陰天或者落雨嘅時候，你應該就唔會見到佢。不過我覺得嚟呢度嘅話呢，就算你睇唔到鳳眼南，佢嘅風景啊嗰啲都好靚，環境都好舒服嘅，所以我覺得都係值得嚟呢邊嘅。如果喺呢邊呢，影日落嘅話呢，係好靚嘅。咁如果你哋有時間都可以喺度等影日落啦。